我啱啱考完啦，6個好快音先。今日咧就講 tipping culture。咁之後咧第一部分咧，佢話啲 workers 唔 deserve 嗰啲 tips。咁之後咧，我嘅發言咧，我就話喺美國嘅餐廳咧，同香港唔同啦。香港就係10% 服務費啦。咁之後喺美國咧，除咗你俾嘅嗰個價錢咧，仲要俾20%甚至30%係基本啊。咁之後唔係，之後我就講埋啦。如果你唔俾嘅話咧，你個 server 咧就會企喺隔離望住你係喺度笑，咁之後如果你唔俾咧，你就 commit 呢個 social faux pas 或者係一種 social discourtesy 係咯，即係總之文化上嘅無禮啦咁樣。咁但係我就話都 deserve 㗎，因為咧佢哋咧係 all smiling 啦，同香港唔同啦。咁另外咧就係香港咧係幾個 waiters 啦，係要照顧全場嘅客，係啦個 whole house。咁但係咧，如果喺美國嘅話咧，佢就係咧負責你一張台或者負責幾張台啦，所以比較 attentive。咁同埋咧，from 呢個 starters 去到 entree 去到 dessert 或者 wine pairing， 所有嘢都係有好 meticulous 嘅一啲係啦，好照顧周到嘅一啲suggestions 啊。咁之後咧就會成日都問你 how's everything 啊，所有嘢咁，所以都 deserve 嘅嘢咁樣，係啦，第一部分就係咁。咁之後咧，第一部分咧有個同學坐我隔離嘅就話 kindergarten teachers 係值得 tipping 咯。咁之後我就回啦，我就話其實唔可以嘅。我話小學、中學、大學都唔得㗎。我話咁樣係 amount to bribing 啊，係咯，即係賄賂啊。咁係 unfair to other students 嘅，係咯。咁之後咧，仲有一個同學講，佢話都要 tip 㗎，因為通常呢啲職業咧都係社會地位比較低咁樣，我哋要recognize 佢哋嘅付出咁。咁我都認同你 recognize 佢嘅 pains， 即係佢嘅 efforts， 佢嘅付出啦。咁但係另一個 perspective 就係都要睇佢有冇 pour his heart and soul into his work 咯，即係有冇付出咯。唔係純粹睇佢嘅地位低，咁我哋就要去俾佢咯。佢要睇下佢嘅 performance 係值唔值咯。即係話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我哋決定去唔去 tip 咯，就係咁。咁之後其中一組有個同學唔出聲，一個男仔，不過我哋都不停幫佢。之後第二個部分咧就話 tipping 咧會唔會 lead to better service？ 咁之後我就舉一個例啦，就話咩 Food Panda、Deliveroo 同埋 Kita 嗰啲啦，不過好似其中一個已經執咗笠啦。係經常 underpaid 嘅，係一個 perennial problem， 即係一個長久嘅問題嚟。佢哋會 on strike 係啦，即係會抗議。我話如果當佢抗議嘅時候，no service at all。咁所以如果我哋係 recognize 佢嘅付出啦，同埋辛酸啦，咁咪 tip 少少嘅話咧，積少成多嘅話咧。咁可以維持一個好嘅 service， 咁我相信都會lead to better service 嘅。所謂 reciprocity 啊，即係你對人好，人哋對翻你好啫咁。咁之後再講香港係 monsoon climate、tropical climate， 咁所以咧就經常落大雨嘅。咁黃色大雨啦，黃色暴雨啦、紅啦、黑啦或者爆風球啦咁佢哋都出動啦，佢哋都去到你嘅 doorstep 係。放低呢個嘅食物咧，可以幫你維生啊！咁所以我哋係應該要對佢哋好啲嘅。第三個部分咧，佢話如果呢個美國嘅 culture 即係俾好高嘅 tips， 如果 spread to Hong Kong 會點啦咁樣？咁之後咧，我就話依家咧都會成日有一啲 media hype 或者啲 foodie 出一啲 post 啦，就吹捧 sugar coat 吹捧嗰啲嘢食好味啦，咁之後我哋就去咗嗰啲餐廳啦，但係最終發現其實都係不外如是，好普通嘅啫。咁喺咁嘅情況都會憤怒啦，覺得係 poor value 甚至係 rip off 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仲係 required 去 pay 唔止 10%， 係20%、30%、40% 嘅話，咁會更加 infuriated 咯。我就係講呢啲咁嘅嘢啦，就咁完咗啦。咁之後最後嗰個 individual response 咧，佢就問：如果香港以後 如果一間餐廳係 require no tipping policy， 你會有啲咩睇法啊？咁之後首先我就會講話，佢 think from the perspective of the customers， 係啊。咁如果一間餐廳即係食物係有設計過有心，係咯，煮嘅時候係
係有心嘅，有 heart 嘅，你 feel 到噶嘛，任何嘢你感受到對方噶嘛，係啦，亦都好好味嘅，令你會去翻間餐廳嘅，亦都嗰個 service 亦都係 top notch 啊，一流嘅，係咯，嗰個氣氛亦都係好好，啲 decorations 啊、ambience 啊、good vibes，所有嘢都做齊之餘咧，佢仲會為你諗，你唔需要 tip， 同埋你想 tip 都唔俾你 tip， 咁係個 customers 覺得係好受尊重，係啦，咁啊覺得 restaurant 好細心啊，呢啲係好少見咯，咁樣咯，因為咧有好多餐廳我話咧話我唔做加一嘅咁樣，咁一般人都會覺得好正噶嘛，係咯，其實一個好細嘅舉動唔做加一已經好正噶啦，如果再話係咯，咁所以就係咁咯，我就係答咗考試就係咁完咗啦，應該成功咗。